哇！呢間嘢係叫咩啊？新惠發水族。哇！好大隻喎！呢個炮龜啊，好鬼大隻炮龜啊，好似動物園咁啊，動植物園咁大隻喎，10幾斤重啊！啊！呢隻咩啊？呢隻可以食喎，呢隻海蜇啊！哦，呢度仲有隻黃色嘅，白化咗啊！白化真係白化，白化巴西龜，400幾蚊。咁細隻都400幾，呢隻又係白化。係有火鷹蚯蚓臘腸。哇！呢隻勁啊！呢隻勁啊！呢隻熱帶雨林啊，真係熱帶雨林啊！邊度㗎呢個？原產地啊，馬達加斯加。哇！呢度仲有隻，呢隻紅色喎，呢一隻咧綠色嘅呢隻變色龍啊。呢隻係邊度㗎？睇下先。呢個又係馬達加斯加，雖然溫度20度到25度，唔係話20幾度好凍啊，而家都30幾度啊。呢個嘆冷氣喎。哇！你賣幾錢啊？4280蚊啊！呢個咧，呢隻啡啡地喎，呢隻顏色麻麻地啊！呢隻幾錢啊？呢隻又係3980蚊啊！哇！啲價錢都幾揦脷喎嚇！一隻 iPhone 啊！哇！呢度〜哇！呢度幾隻喺度玩緊喎，成個家族咁喎，老豆老母、細佬、家姐，嗱呢度有隻家姐喺度。哇！呢度仲有一隻小地啊！哇！呢隻係咩嚟㗎？一對就1000蚊，一隻就680蚊。哇！呢度仲有一紮，呢紮就啡啡地啦，顏色麻麻地啦。我頭先嗰隻綠色嗰啲咩啊？哇，又貴啲喎，一對3150。哇！呢啲小炮龜啊，呢隻點解咁貴嘅？呢隻叫咩龜啊？幼龜酥脆，780蚊一隻細龜仔，啲漢龜喎，唔使入水喎。咩料啊？哇！呢隻咩啊？一條78蚊係咩嚟㗎？娃娃魚啊？娃娃魚咩？雲螈啊？呢隻叫咩啊？6個恐龍喎，呢隻叫恐龍咩？呢隻係黑色嘅，呢隻黃色，呢隻白色白化咗。呢個40蚊4條，青苔。呢度68蚊仲有咩嚟？鬥魚啊，38女喎，女啊醜樣啲喎，魚就買公嘅，公就68咯。呢條我哋整嘅獅子頭，彩色熱帶鬥魚。100蚊3條，巴西小火龍啊！哇！呢啲俾啲火龍食啊，蚯蚓、黑水蛇。呢間嘢專賣貴，蟋蟀30塊錢一碟。蟋蟀幾錢啊？白蟋蟀就25蚊一份，黑蟋蟀30蚊一份，黑蟋蟀貴啲啊！哇！呢度全部爬蟲類，呢邊又爬蟲類啊！哇！呢啲龜仔幾多啊？你睇。
啲韓龜。哇！呢隻我美國嘅阿拉巴拉醬龜醬龜腩。下邊嗰啲係醬龜。呢個咩？2000蚊一條喎，呢隻嘢。哇！呢隻咩嚟？埃及黃紅色，1880蚊。我話呢啲買麥皮蟲啊，啲蟲子。哇！呢隻蘇打卡樂龜4800一隻。哦，幾廿蚊。4個蛇，閒閒地都成1000幾蚊一條。又來看蟲子。哇！好多。啲學生都中意睇蟲啊！天龍啊，天龍魚。好啦，嗰邊冇啦，跟住行過嗰頭。